嗱，我哋第一集 Make by Music Soundcheck 就好榮幸請到阿 Joey 哥上嚟同我哋一齊做下訪問傾下偈啦。嗱，Joey 哥咧就係太極樂隊嘅吉他手啦，亦都係超級嘅 band leader 啦，所以真係十分榮幸可以請到一個好玩嘅朋友一齊上嚟同大家傾偈。我主要嘅工作就係玩嘅啫。係啊。嚟到一個音樂節目啦，梗係問下 Joey 哥一啲音樂方面嘅問題啦。嗱，作為一個專業全職嘅音樂人啦，你平時嘅工作同生活係點樣㗎？相信大家都好有興趣會想知道。尤其是呢4年啦，就係咁巧喺疫情之前，我就收到個電話要做超級啦。呢4年就即係帶俾我每一個禮拜都係去 enjoy 玩音樂嘅啦，咁樣好幸福地係亦都可以揾到自己一齊夾咗好多年嘅 band 嘅朋友去做呢件事啦。咁亦都有好靚嘅音響公司，一開始已經係佢哋去負責翻個音響，即係我哋會聽慣嘅聲係好 enjoy 嘅喺我哋嘅 earphone 入邊。你每一個禮拜都有超級呢個節目啦，但係你開始前點樣準備？因為你每一次都要準備俾唔同嘅歌手樂手去到。咁啊視乎嗰隻歌原本錄嗰個係邊個啦。即係當然，譬如有啲難度高啲嘅吉他部分啦，譬如咁就會耐啲咯。譬如遇到阿 Danny Leung 哥哥嗰啲咧，就起碼都要搞1個鐘以上㗎啦。即係嗰啲 solo 係啦。咁譬如再新啲 Jason 區嗰啲咧，咁啊，哇咁啊交俾 Andrew 哥啦。即係佢哋有啲 fusion 感覺嘅咁啊，Andrew 你嚟啊，我幫你彈 rhythm 啦咁。即係其實我哋又唔會話一定係我要彈 solo 啊，唔會嘅。咁幾好啊，將啲機會留翻俾後輩咁樣。最好後留多啲添。你由到台前啦，由幕後啦，由唱歌同彈吉他，其實你最 enjoy 邊一個崗位啊？當然係 enjoy 喺台上面直接同觀眾有互動，譬如唱歌啊、彈吉他啊咁樣。可能有電視嘅關係啦，咁好多朋友喺出邊睇到都係即係行街度好中意你彈吉他嘅感覺咁樣。咁我覺得都開心嘅。咁盡快希望有現場嘅演唱會啊，咁樣會多啲即刻接觸到啲朋友啦。嚟緊都好似有啲啦。你由太極樂隊嘅吉他手啦，去到今日啦，去到一個專業嘅音樂人啦，亦都係監製啦。其實你呢個路程係點樣有一個轉捩點開始？都係因為有啲監製，即係俾機會我哋咯。其實第一個揾我嘅人咧，就係其實 Gary Tong 啦。其實佢都係個監製啦，佢係一個編曲人。咁首先嗰陣時佢編好多歌嘅。即係好多，譬如有哥哥嘅歌啊，咁有啲咧其實我都唔知係咩歌嘅錄嗰陣時，咁但係咧去到咧就可能去到寶麗金啊，當年嘅寶麗金錄音室，阿 Gary Tong帶我去啦，哇，可以去嗰個錄音嘅咁啊去啦，去到哇見到歐丁玉喎，見到Joseph Yip 喎，即係見到一啲嗰陣時嗰啲超級監製啊，咁樣就都係 Gary Tong帶我去。但係主要都係因為佢哋肯俾機會我去錄音咯。我之後都有好多係譬如我都揾啲新嘅人嚟新人去錄下咁樣去做翻佢哋以前做嘅嘢咯，俾機會一啲新嘅人去錄下。好好啊呢個。嗱，有一個吉他手啦，跟住到錄音室做一個錄音室嘅吉他手，喺呢個過程其實辛唔辛苦啊？呢個梗係辛苦啦。我最記得有一次就係錄一隻容祖兒嘅唔記得，總之純木吉他嚟嘅，早期嘅第一隻碟咁樣，係得阿 click 嘅啫，得。彈得你咁樣，哇！開頭咧係冇埋嗰個fretless bass㗎，佢咪咚咚咚係未有㗎，得我自己一個得噔，又唔可以話呢度吹板啊，再嚟過。當時有 melody 未㗎？未㗎，乜都冇啊，冇㗎，睇住份 chord chart 彈啦咁樣咯。譬如有時你有鋼琴有成咧，咁你都會易啲啊嘛。即係個底有嘢嘅，但係你得個 click，咁你嗰陣時就，但係其實而家梗係唔驚啦，就係要經歷過喺錄音室嘅嗰啲環境係最難咯，即係一個好好嘅鍛鍊。好彩嗰個咧就係已經之前經過咗好多Gary Tong 啊，或者之前其他監製嘅訓練啊，先至做到呢樣嘢咯。但係同埋嗰陣時你要記住係冇得錄音技術係冇得逐段列錄嘅係啦，即係你又得。一路彈到去尾嘅，總之冇得俾你搏咯。咁但係亦都可以練到喺嗰個年代嘅嗰個冇嗰個科技，即係冇嗰個電腦嘅科技之下，你可以喺兩個巴中間嘅嗰粒音去punch in係，即係咩叫punch in就係搏，即係自己撲咁入咗去而冇路痕跡嘅，即係你要跟住個 click 去練習咯，即係跟住個拍子機去練習咯。係咯，咁樣咯。咁其實呢樣嘢就係嗰樣嘢啦。即係拍子機真係一個好好嘅老師。係啊，即係咁你諗下錄音都係有個 click 㗎嘛，嗰個都係拍子機。如果你嗰個唔準，基本上你已經俾人抄咗㗎啦。嗱，咁你除咗音樂啦、夾 band 啦，你仲有冇其他嗜好啊？中意玩嘅嘢？近呢2年都係做一啲 bodyweight 嘅訓練咯，因為又覺得
首先 body weight 又唔會整傷自己，即係你太重嗰啲又好似即係以前成日自己用錯力咧，咁啊用咗佢條頸會扭親咁啊。但係自從識咗呢一個教練咧，咁佢即係我可以係喺59年開始做到引體上升啦。即係而家仲可以哇咁樣啊！係啊，哇睇唔錯，真係好厲害啊！係咯，睇唔出嚟。哇教下我得閒好啊，咁你去到公園先得喎。啊咁都係喎，期待一齊睇下同 Joey 哥去做下 keep fit 先啦。因為我覺得身體都緊要嘅，因為身體都係一個音樂人最重要嘅本錢嚟啊嘛。都唔係嘅，即係其實你可以係一個肥嘅吉他手，或者係一個唔同 style 嘅都得嘅。不過我自己就偏向。我又唔係因為我要大隻去彈吉他，覺得好有意義啊！我覺得依期我覺得咁樣幾好喎。其實我每日都會 keep 住玩半個鐘頭嘅跑步。我又覺得跑落咧，我可以突然間深呼吸，吸到落底喎，係咪好開心先？係咪有時即係以前唔得嘅，有時吸到呢度頂住咧，你好似覺得好似唔係好順咁樣，唔係好順咁嘅。咁我覺得而家咁樣咧譬如唱歌又好似好咗㗎，個氣都好咗。係啊。咁幾好啊！做運動我覺得真係對身體又好咯。又想問下太極啦，嗱你哋一班嘅成員啦，個感情關係又好啊，你哋點樣維係啊？個維係主要都係有 show 做就維係㗎啦，同埋有啲節日咧又會維係㗎啦，即係出嚟食下飯啊咁樣咯。咁其實多嘅維係就我諗主要近年都係同 Pat 哥啦，因為 Pat 哥一路以來我哋做演唱會，佢都係我嘅主力嘅和音嘅大佬啦。咁啊超級佢又有一齊。佢又幫我唱和音啊咁樣嘅，主力都係阿 Pat 哥，我哋兩個平時都會多啲接觸多啲咯。其他成員就會係過時過節啊食飯啊，或者有啲咩做大壽啊，咁就會一齊玩咁咯。咁都幾開心，好似一家人過時過節一齊食下飯啊，聚下。係啦。咁你哋太極未來會唔會有啲咩動向啊？咩活動啊？未來就梗係等緊後年嘅50週年啊！唔係50，40週年啫。40週年啫。50都正喎，係咯，正50即係50咪即係10歲玩啦嚇，正銀分啊嗰啲。咁同埋都好似有2個音樂節會出席咯，咁都幾好玩嘅，開始有呢啲嘢玩。咁我哋一齊期待太極嚟緊嘅演唱會啦。你作為一個吉他 hero 咯，喺你心目中你嘅吉他 hero 係邊一位啊？唔同年代有唔同時段嘅吉他 hero 咯。譬如細個好細個幾歲，我嘅吉他 hero 會係許冠傑咯，因為即係佢成日有支木吉他喺身，即係嗰啲唱片封面啊，有支Gibson 嘅木吉他喺身，即係佢嗰陣時冇彈電吉他嘅，咁哇咦正喎，好似 Sam Hui咁樣有支識彈木吉他唱下歌咁幾好。其實原來後尾識咗佢之後，佢真係即係佢唔係攞嚟影相嘅咯，有啲木吉他，佢真係不停到而家嘅即係年紀，佢都係夾緊 band 嘅喺個 band 房，同佢識晒所有嘅樂理啊，即係話俾大家聽嗱，呢個咩度音咩嗰啲咁樣嘅，所以好彩細個冇跟錯呢個大佬啫，係啦，咁都正喎。咁仲有冇其他嘅吉他 hero 電吉他方面咧？跟住之後就好多80年代或者70年代嘅 rock band 啦，譬如Deep Purple 嘅 Richie Blackmore 啦，因為嗰陣時其實基本上冇 video 啊嘛，咁其實係睇黑膠唱片啦。黑膠唱片一打開，哇！係咁有型嘅呢班友，但係冇得睇喎，齋聽咯。即係喺黑膠唱片度見到一啲 rock star 嘅。係喎，嗰時係未有 LD 嗰種。乜都未有。睇電視又冇乜點播嘅香港咁咯。有嘅電視，但係得 Bee Gees 咯。Bee Gees 哦。咁有冇玩過 Deep Purple 嘅歌？好似例如有細個，其實就係嗲啦 ，Burn 後啲玩啦。係啊，嗰時啲吉他佢哋係好高難度啊，都係啊，即未好難執到嘅，即係要俾心機執。咁 Hotel California 係第一隻真係執最複雜嘅歌咯，同埋冇譜啊。咁我會自己寫一啲自己嘅 tab， 自己嘅語言喺度。係啦。咁幾好啊！其實如果你一個音樂嘅一個即係成長過程，又喺呢個唔同音樂裏面學習到，其實都見。其實我哋嗰一代都係喺執歌嗰度學好多嘢嘅，即係因為樂譜唔係咁易揾到啦，當年更加唔使指有上網去人教吉他或者有樂譜啦。有冇 YouTube 啊？嗰陣時唯有真係靠耳仔聽咯，係啦，或者聽花好多隻黑膠，或者聽花好多餅帶去學一啲歌咁樣咯。但係咁樣嘅。咁樣之後咧，當你聽咗100次嗰隻歌咧，嗰隻碟花完之後咧，你今世都會記得嗰隻歌點玩。即係自動意識得彈啊！好熟啊！係啊，因為佢係啊，嗰陣時你聽哇，喺呢度嚟嘅咯，就唔係有份譜俾你去彈咗咁啊收皮。同埋嗰陣時我哋可以聽到嘅音樂選擇冇而家咁多。嗰陣時聽得多，
因為可以買唱片啊嘛。係啊，即係嗰陣時你哋要揾音樂嘅來源，其實都有齋難度係啊，黑膠啊，齋係黑膠。或係啊，或者啲朋友真係揼一啲歌俾你去聽咁樣，但係都係喺黑膠度嚟咯，因為嗰陣時真係得黑膠啊嘛。係咯。Joey 哥，你最中意嘅吉他又係邊支啊？我自己人係啊咦真係得翻一支啫喎而家，係啊，就係嗰支 Tom Anderson 咯，哦，因為佢越彈越好聲有韻味。係啊，好係咯。其實有啲都好耐冇用嘅，因為而家主力都係彈即係 concert 啦，人哋嘅歌啦咁 Tom Anderson 個感覺係因為佢都有一個木吉他嘅，即係好方便咁樣轉，即係個通喺度即刻做到。係啦，有木吉他嘅 pick up 喺度咁樣。咁但係如果以前嚟講，我會中意彈一啲Les Paul 啊，Gibson 嘅係啦，Fender Strat 啊咁樣。咁有一支我暫時都未係點樣成日用到佢嘅，就係一支 Van Halen 嘅第一代嘅佢嗰啲即係唔係嗰個五後式嗰個，即係佢自己創造咗Music Man 嗰支 Van Halen 係啦。咁我有一支嗰個嘢咯。講起頭先你講阿 Sam 佢嘅木吉他啦，我知有一支吉他啦就好緊要嘅，你每一次出 show 啦，去到錄音都會帶埋佢嘅。錄音啫，嗰支出唔到 show 嘅。出唔到 show。嗰啲就係我嘅一支Martin 嘅D18啊，好早期嗰啲 D18咯，即係應該係哇三買咗應該40年到啦。嗰支吉他都有個故事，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因為嗰陣時阿 Gary Tong 啦，咁啊 Gary Tong 編曲好勁啦，咁佢就接咗一啲 project 啦，接咗一堆 project 係要錄好多隻歌嘅，即係嗰時興卡拉 OK，咁我就去幫佢錄啦。咁但係我嗰陣時冇錢買一支即係錄到錄音室嘅木吉他啦，咁佢得你快啲攞啲你落去通利唔係落去增福，增福近啲啊，因為嗰陣時喺平安大廈，咁就去咗增福，咁我揀一眼就見到呢一支Martin 嘅 D18，咁就5000蚊，好勁㗎啦嗰陣時好年代5000蚊喎。係啊，咁大家話你買先啦咁樣，咁就開始好彩有嗰支吉他咁，因為其實如果再低 model 啲或者再即係唔 pro 嘅平啲咧，佢真係可能係啲聲入咪冇咁好啊，或者佢啲 intonation 又冇咁準啊，冇彈咁咯，冇係咯，咁啊所以真係多謝 Gary Tong 借咗5000蚊俾我買咗呢支吉他，咁一路錄好多嘅歌啦，譬如經過咗譬如寶麗金、Sony 或者甚至乎後尾去到阿大飛去錄今天只做一件事，即係好多唔同嘅朋友都係覺得呢支吉他個聲係好特別咯，咁就錄咗好多隻歌都係呢一支吉他。而家香港啦有好多吉他手啦，都嘅水準越嚟越高啦。咁你喺未來啦有冇啲咩嘅心得啊方向可以俾下後輩啊？其實我都係做咗觀眾啫喎，因為我其實最近睇咗一次 Clockenflap 啊嘛，咁啊我就咁巧嗰日係遮身區，咁哇佢隊 band 即係我就即刻拉咗佢啦，好靚聲啊出邊聽，好聽，即係好似我細靚聲過我有時睇嗰啲外國 show 添啊。同埋佢個 style 喺香港又係好特別㗎，因為你冇估到咁樣咯。係咯，咁可能佢又因為佢嗰班合作嘅 soundman 啊，同埋佢後邊嘅 tech 咧都係夾咗好耐，咁我覺得好正嘅一次我睇香港嘅rock show 嘅一個體驗咯。係咯，好正。我哋呢個音樂節目咧就個傳統 music moment 啦，就想問下 Joey哥，你有冇聽過邊首歌令你嗰一刻係好感動、好有 touching 嘅？哇！要諗諗喎，唔同年代有唔同嘅喎，即係譬如好似細個真係聽許冠傑嘅時候咧，我會覺得有一隻叫做我的心仍屬於你嘅歌咧。咁我都唔知點解，我嗰時得10歲咁樣咧，但係嗰首歌係講緊兩公婆分開，但係有個仔啊嗰啲，咁我覺得好慘喎咁樣，即係要離開個屋企啊嘅感覺嘅嘢，咁我覺得嗰個感覺嗰陣時又覺得咦好慘咁啦。除咗許冠傑咧，好啊，咁就有一次我喺搭飛機翻嚟啦，咁佢有一啲音樂嘅嘢喺係啦揀啦，咁我就咦周啟生我好耐冇即係因為都係我啲其實一個好帶咗我出道嘅一個音樂人啦，即係喺錄音界嗰邊啦，咁聽下佢啲歌先，咁哇聽嗰個天長地久啊，我由上機聽到落機聽咗唔知40次咁樣咧，就係因為好就係你講嗰個好感動嘅感覺咯。咁佢隻歌就帶到俾我一個嗰個嘢，即係又係嗰個感覺。咁我即係有少少眼濕濕，好彩啲空姐冇見到咁樣嗰啲嘢。咁如果計其實如果你覺得感動嘅 moment 都係可能細個第一次聽 Soldier of Fortune 啦，Deep Purple，或者係Gary Moore 嘅 Still Got the Blues 都係一個咁嘅感覺啦。如果聽 vocal，我覺得聽 Jenny 嘅 Open Arms，我覺得係
我都係俾阿 Steve Perry 個 vocal 打動咗嘅，實在係太，但係你唔識㗎啦呢啲歌，未夠年紀聽呢啲。唔係啊，大家差唔多啫嘛，我哋都學生一樣。okay 你之前就出咗《救命》呢首歌啊，咁嚟緊有冇有啲新嘅動向啊？救命之後就係攞命，唔係，sorry。完咗救命之後咧，其實唔經唔覺都做咗幾個即係睇同第二啲合作嘅，第二啲 artist 嘅合作啦。譬如有同葉振棠先生嘅一個 crossover 啦，因為佢好似係佢嘅週年啊，咁我就同佢合唱咗一首歌嘅，喺佢嘅個專輯入邊啦。咁另外有一首一定要講一講啦，就係阿 Paul 啊，波哥媽媽啊，跟住仲有 LMF 啊咁樣，有一首歌係阿 Paul 作俾阿大飛嘅，嗰首歌好感動。咁我總之做咗一首咁嘅歌係送俾阿 Davy 嘅，咁就應該係關於一啲貓嘅，即係保護貓嘅一個嘅嚟緊嘅嘢嚟嘅。我哋今日就好榮幸，真係可以請到祖兒哥嚟同我哋傾下偈啦。其實所有我呢啲嘢咧，都係由 Hi-Fi 開始，即係細個，即係都係因為聽歌啦。咁後尾就開始有自己嘅 Hi-Fi，即係其實細個好渴望有一套自己 Hi-Fi，但係一路因為嗰時我哋細個個環，即係嗰年代個環境係好難有一套 Hi-Fi 嘅。我係由一個卡式機 mono 開始，但係都好開心，即係已經有一個卡式機可以 play 到一餅帶，開始去到後尾。開始有個 stereo 嘅，都係 play 到一餅帶嘅嗰啲咧，即係而家睇戲你托住去海灘嗰啲咁嘅嘢啦。係啦，咁去到終於有買下自己嘅 Hi-Fi 啊咁樣咯，所以我覺得Hi-Fi 喺我嘅生命入邊都好重要嘅。所以一切由 Hi-Fi 開始。